死啦！日本啲紫外線咁勁，搞到我咧曬到成面都出晒斑，又成日要陪 Yugo 去 cam，搞到我曬到塊面黑晒，唔得，睇下 Yugo 有啲咩可以幫我化翻白塊面先。搞到自己咁，你做歌妓啊？咩啊？我曬到成面都係斑又黑喎，咁鬼肉酸，咪諗住學下你化妝，睇下冚唔冚到咯？點知搞成咁？我皮膚好，唔係靠化妝噶。嗱，介紹你個好嘢，醒你用啦！震！我介紹嘅仙娘美白丸係咪真係好正先？哇！而家皮膚又白咗，啲斑又淡咗，真係成個唔同晒。係啊，其實我真係覺得仙娘美白丸好用，我先會介紹俾大家噶。以前呢，我成日去 camping 啦，曬到皮膚黑晒喎，又出雀斑。經朋友介紹之後呢，我用咗1個月咋，皮膚已經白咗2個色通啦。佢有雙重美白配方，99% 高純度維他命 C 加 L 半胱氨酸，唔止可以美白啊，仲可以擊退黑色素，仲可以淡斑添啊！有需要嘅朋友真係可以買支嚟試下噶，我係真心大推介俾大家。如果最近冇時間入嚟日本 shopping 嘅話呢，大家都可以喺香港嘅萬寧揾到噶。如果大家仲想知道日本有啲咩護膚化妝品好物嘅話，記得去翻我哋最新一條 YouTube 嘅20件好物影片啦。